石岐城心唯一一個低密度嘅奢華住宅，奇關越來啊，位於我哋嘅奇關西路同埋我哋越南南路嘅雙軸交匯處，亦都係我哋東區、石岐區同南區嘅3區核心地段。咁嗱，呢個一路之隔咧，就到我哋嘅天虹百貨商圈，揸車5分鐘到達我哋嘅華發商都商圈噶咯喎。而且咧，我哋呢度咧低密度嘅1.5嘅密度，仲有我哋38%嘅一個綠化率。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亭台樓閣啊，流水小橋啦，係非常之別緻噶，亦都係我哋中山啦首個3進式嘅宋式園林嚟噶，涵蓋咗我哋106方到我哋166方嘅洋房同大平層單位，任君選擇嘅喎，而且係專梯專戶噶。可以見翻我哋嘅園林啦，我哋嘅左手邊一個係我哋嘅黃花梨會所，仲有咧我哋睇下身後嘅咧係我哋咧榫卯結構嘅呢個宋式嘅風雨連廊啊，都係我哋開發商咧用心打造俾大家嘅。跟住咧，我哋咧採用咗我哋英國嘅第一太平戴維斯嘅物業，都非常之出名嘅喎。上翻上嚟啦，我哋嘅樓梯間啊，可以見到咧係2梯3伙嘅。咁咧呢一個位置呢條過道過嚟咧係我哋嘅交流標準，對面係我哋嘅用品間。咁我先睇一翻係我哋嘅交流標準先啦。一入翻入嚟啊，呢個空間好似頭先嘅過道咁啦，其實你可以前面用擺下啲雜物啦，咁冇問題嘅。一翻嚟啊，見到我呢個空間啊，呢個位置全部都係我哋開發商贈送翻俾你嘅。咁呢個房咧係就到一個呢一間屋就到5房嘅單位。咁呢個可以打咗佢，剝咗佢之後咧，你可以做一間好大嘅房，或者咧留翻俾個客廳，甚至乎你可以做一個如果你係就從事直播工作啊，或者係中意唱 K 啊，咁啊做翻個 K 房啦，或者喺呢度做直播都好好嘅。咁入邊咧就睡房，咁就會嘈點嘈都嘈唔到啦。再翻出嚟啦。翻出嚟嘅話咧，你可以見到哇，我哋嘅呢個陽台啊，十分之大啊！咁你擺翻一個細型嘅麻雀台呢度，唔好話雀仔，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啊，風氣非常好啦，做到一個對流嘅，你可以見到南北對流呢個位置，呢個客廳啦，咁啊過嚟就係呢個餐廳位。就而家入翻入嚟我哋嘅廚房，呢個廚房啦，可以見到呢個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咁啊，包括呢個中島台啦、廚櫃啊、第二櫃啊、呢啲爐頭啊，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再翻嚟我哋個陽台後陽台，然之後入翻入嚟啦，可以見翻我哋嘅房間啦。我哋喺頭先見到呢邊可以做間房間嘅。咁呢度咧係做咗咩咧？1個房啦、2個房啦、3個房、4個房嘅。然之後4個房之外咧，仲做咗3個衛生間添㗎。見到嘛？雖然呢個衛生間係細啲，但係咧完成呢個咁啊，再過嚟啦。呢個係我哋嘅房間嚟嘅。繼續入嚟呢個房咧佢嘅面積都係好多嘅贈送嘅。咁呢個位置雖然係朝北啦，但係咧佢嘅採光面非常之闊啦。咁你可以就翻個書房嘅，就翻入嚟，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大頭間。然之後睇出去嘅景觀啦，雖然我哋而家睇出呢個景咧可以見到係冇錯條路嚟嘅。咁而家我哋賣嘅咧，你可以買啲大積咧，就喺入邊嘅，就唔會靠嗰條路嘅。咁啦，呢個123方做到啲乜嘢咧？4個房間、3個衛生間，同埋一個咧活動區位。呢個活動區你可以做乜嘢？做房間或者打埋佢，甚至俾佢嘅廳都非常之闊嘅。依家咧，我哋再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俾大家感受下我哋呢個改造之後係點樣嘅先。嚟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就係啱先我哋所講嘅呢個贈送面積咧。而家我哋係打通咗之後俾埋呢個廳嘅。然之後咧，我哋嘅陽台咧，佢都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處理嘅，咁啦就顯得個廳十分之開闊，咁就非常之實用嘅。然之後咧就入翻入嚟啦，可以見到仲有我哋啲天花嗰啲風管機都係我哋開發商嘅呢個標準交收標準嚟嘅。咁入嚟擺一個你見到擺一個4人、6人，其實擺6個人都可以嘅，6人台冇問題。入翻我哋嘅賭台位置同埋廚房見到，可以俾大家展示下。你整好之後咧，呢位置放埋一個雙門冰箱，都到晒位㗎，你入翻入嚟我哋嘅呢一個房間先啦。出邊嘅施工啱啱有啲嘈，咁大家入翻入嚟就係啱先所講緊呢個套間，呢個套間係仲有一個洗手間喺入邊嘅。擺咗床之後咧，你睇下呢個空間其實都係夠用嘅。咁佢咧係123方，咁就當呢個房間4個房、3個衛生間，都係非常之實用。可以講入嚟呢個咧做咗一個
個衛生間你見到啦。沖涼嘅話咧夠晒㗎啦。嗱，再有入嚟呢個頭先我所講嘅書房位置，三面採光嘅。再入嚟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客房主人房啦，主人房啦，空間非常之大。咁靚嘅試運單位就介紹完啦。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有興趣嘅話咧，喺評論區咧私聊我發資料俾大家，帶大家嚟睇喎。多謝大家。